兩歲一戰經阪神，三冠不敗闖冠馬，晚追雙王勇奪亞，女王夢斷終夕難。大家好，我係中意講賽馬嘅 ED， 今日嘅主角係霎時櫻花，但係璀璨永恆嘅三冠馬后自由島。自由島喺2020年2月出世於北海道嘅安平町北部牧場，父系大名大放，係日本嘅優秀賽區，曾經贏到三冠大賽嘅頭兩關，當中嘅對手係後來7勝1級賽春秋分嘅父親北部玄駒，母係北美長眉，亦都係澳洲嘅馬匹，曾經贏到2項嘅1級賽冠軍。自由島呢個名係取自於美國紐約灣嘅自由島，聯想至母係北美長眉嘅名字。2022年嘅7月30號出戰新潟2歲嘅新馬賽1600米，比賽途中係保持於居中嘅位置推進，去到最後彎道嗰陣時喺外檔加速，並且跑出日本賽馬史上最快嘅末腳，最後600米31秒4嘅速度係瞬間拉開馬群，以3個馬位取得首勝。憑藉新馬賽嘅表現，10月29號出戰3級賽嘅月神錦標，賽前係得到第一人氣嘅佢，繼續保持上場嘅跑法，喺跑到第4彎道嗰陣時，因為阻擋而無法加速，被迫走到去外檔位置展開衝刺，可惜因為浪費咗腳程而未能追及，最後以頸差而取得生涯嘅首敗。休息咗1個月之後，12月11號首次出戰國際1級賽阪神2歲雌馬錦標，雖然上場落敗，但仍然無阻賽區成為第一人氣。今場比賽自由島喺前方嘅高速領放下，進入最後直路嗰陣時喺外檔位置跑出全場最佳嘅末腳，超越晒前方所有嘅賽區，並且拉開對手2個半馬位，因此取得首項嘅1級賽冠軍，並且騎師同樣達成2歲馬1級賽制霸嘅成就。2022年末，由於自由島嘅優秀成績同埋首奪1級賽，因此以全票288票當選最佳2歲雌馬。不過呢個只係佢巔峰生涯嘅開始。2023年春，自由島休賽4個月之後，喺4月9日直接挑戰雌馬3冠嘅頭關櫻花賞。雖然賽前有多匹勁敵，但係仍然無阻自由島成為第一人氣。喺比賽開始之後，後方慢閘嘅賽區選擇咗向前推進，而將自由島逐漸墮後喺最後方嘅位置，直到最後600米，騎師指揮賽區喺外檔位置加速衝刺，最後跑出末段600米32秒9嘅震撼末腳，成功後上奪冠，亦都為練馬師中內田聰正帶來首個經典賽嘅勝利。並且日本馬會賽後發佈咗騎師川田嘅鏡頭影像，川田對自由島講出感謝同埋大小姐嘅稱號，令到呢對人馬組合嘅熱度上升，並且令到自由島冠以大小姐嘅稱號。喺贏出首關櫻花賞之後進行放草，並且以1個月後嘅次關橡樹大賽為目標。5月21號舉行嘅橡樹大賽，選擇將賽區擺喺先行度，擺咗大約第6名嘅位置跑法，並且進入直路嗰陣時展開加速，直到最後200米嗰陣時已經取得領先。其後繼續衝刺下，不斷拉開後方嘅馬群，最終跑嚟第2名，超過6個馬位奪冠，並且打破呢項賽事喺2012年由貴婦人創立嘅5個馬位紀錄。經過2場激戰之後，幕後決定入秋之後，直接出戰秋華賞，並劍指雌馬3冠。10月15號嘅秋華賞，賽前得到壓倒性嘅第一人氣，並且比賽開始之後，順利出閘嘅自由島處於馬群中間嘅位置推進，去到第3彎道嗰陣時，已經逐步移向外檔加速，去到第4個彎道嗰陣時，已經係處於先頭嘅位置。喺進入直路之後，喺順利望空嘅情況下，繼續保持衝刺嘅姿態。喺面對假面歌姬嘅追擊之下，成功以1個馬位嘅優勢奪冠，並且成為賽馬史上第7匹嘅3冠雌馬。而當日呢，亦都係騎師川田嘅生日，川田呢，亦都視呢份榮譽呢係佢最佳嘅禮物。喺3冠過後，幕後呢並未有選擇難度比較低嘅伊麗莎白女王杯，而係選擇出戰咗11月26號難度比較高嘅日本杯。作為首次挑戰年長馬嘅賽事，
比賽開始嗰陣時搶佔咗內欄有遮擋嘅位置推進，而喺比賽嘅途中亦都保持住穩定嘅節奏推進。喺比賽中段嗰陣時，雖然前方嘅本初之海越跑越快，仍然保持自身嘅節奏，並且跟隨前面第3嘅春秋分作為假想敵。喺進入直路嗰陣時，直路中段嗰陣時已經超越咗失速嘅本初之海，但係始終無法逼近前方已經取得領先嘅春秋分，最後亦都俾佢拉開咗4個馬位而落敗。喺當時僅敗春秋分嘅優秀表現，亦都令到唔少嘅馬迷有無限嘅憧憬。畢竟9勝1級賽嘅3冠馬后杏目嘅傳奇故事都只係3年前嘅事。喺2023年末，自由島憑藉黐馬3冠嘅成就同埋日本杯嘅優秀表現，喺評選中以接近全票嘅294票當選最佳3歲黐馬。喺2024年開始，作為古馬嘅自由島首戰選擇遠征杜拜，出戰杜拜獅馬經典賽，採取賽區經常跑法，守在居中嘅位置，直要進入直路嗰陣時，嘗試喺所在嘅位置進行加速，並且逐步向前，但係最終未能超越嗰呢半嘅好手鐵奧之戀同埋前屆嘅冠軍大帝，以季軍嘅名次完成賽事。對於一匹賽區，最大嘅敵人永遠都係來自於傷病。自由島喺返到日本之後被檢查出有腳傷，因此提早進入休養期，直至到秋季之後選擇咗秋季天皇賞作為復出戰。賽前第一人氣嘅佢喺比賽開始之後逐步由外檔慢慢移入，並且進佔咗外碟嘅先頭位置，並且喺比賽途中加速上前，進入咗直路之後喺中外檔嘅位置望空，但係喺中後段嘅逐步失速之下，以第13名大敗而完賽。經過傷病過後嘅自由島表現嘅水準已經變得飄忽，天舟嘅大敗已經提示賽區嘅狀態係一直不穩嘅。如果12月嘅香港杯喺相同嘅表現之下落敗，未知幕後會唔會將佢退役配種呢？不過賽區喺香港證明咗自己係仍然有能力爭取翻第5個 G1 嘅水平。喺比賽開始之後，賽區跑翻最舒服嘅居中位置，喺通過第3彎道同埋第4彎道嗰陣時，先係稍微慢慢咁樣抽出外檔加速，進入直路之後喺外檔嘅位置加速衝刺，最終輸咗俾香港杯3連霸嘅香港馬王浪漫勇士，再次奪得亞軍。然而我估計係因為呢個亞軍令到幕後有信心可以喺出年繼續再挑戰第5個 G1，因此暫緩咗退役，並且喺出年繼續挑戰1級賽嘅冠軍。喺休息4個月之後，幕後決定咗喺2025年嘅第一場係繼續挑戰杜拜，不過今次係跑杜拜嘅草地大賽，而喺比賽嘅初段選擇喺居中嘅位置，但係賽區去到最後直路嗰陣時係未能順利加速，喺最後失勢嘅情況下以第8名落敗。或者嗰陣時自由島已經開始有厭戰嘅情緒，畢竟佢喺最當打嗰陣時驚人嘅末腳係擊退咗唔少強勁嘅對手，而家幾乎包尾嘅落敗，理應準備退役嘅部署，反而係將賽區馬不停蹄咁樣接連挑戰1級賽。喺嚟到香港之後，亦都不停咁樣操練，或者當時嘅佢已經擔心緊自己嘅身體承唔承受到。可惜作為馬迷嘅我哋，假如我哋可以回到過去，好似亦都改變唔到賽區嘅最後結局。當賽區跑到最後400米嗰陣時，喺嘗試喺中檔位置加速上前，直至到最後300米嗰陣時，賽區忽然減慢失速，並且拉停嘅，直至到最後大小姐依然想保護住川田詩山，喺忍受住巨大痛楚之下，亦都唔願意倒下來。喺川田落馬之後，安慰自由島一幕，成為大小姐嘅最後畫面。自由島作為大名大放嘅最後一批子嗣，繼承嘅唔只係早熟同埋末腳，亦都有虛弱嘅健康。作為3冠馬后嘅最後一戰，落得馬迷最唔願意見到嘅結局。中意賽馬運動嘅我，亦都情不自禁咁樣為此動容。今集嘅故事到此為止。如果中意睇更加多嘅賽馬故事，亦都歡迎大家可以留言寫低你嘅愛區名。我都希望大家可以撳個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多謝各位支持，下次再見。